烈。Hello， 親友咧湊嚟咗食飯，但係咧而家湊仲未上齊，再錄俾大家睇啦。想洗手嗰陣時咧，就上嘅廁所洗，但係咧服務員話呢度其實都有得洗，但係我想嚟呢度洗。原本以為呢個係個好似有啲匙羹嘅嘢可以俾我哋去洗手咁樣，點知佢有兩把拖把喺度，有個整拖把嘅嘢喺度。希廉提到咧，如果好多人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嚟包廂，跟住咧包廂咧就有好多個人，呢度咧仲有一張細台添。但係咧，前提咧係你有錢先。如果冇太多錢嘅話，就可以包呢啲細房。咁呢啲細房咧，比啱先嘅房細啲啦。就係咁嘅。同埋呢度有一張麻雀台，但係睇嚟已經好舊啦。順便賣下廣告，既然有咁不便同埋都解釋緊 Face 嘅話，就會 IQ 180，跟住就。